想同大家分享咧，一個 case 啦。試完咧，嗰個客人咧本身啊嚇，佢咧就去一間餐廳食嘢，而嗰間餐廳咧係一間日本料理嘅餐廳啦。咁當時咧，佢行到入去間餐廳嘅時候咧，佢突然間覺得有一種好委屈嘅感覺。咁不其然同佢屋企人一齊食嘢嘅時候，就突然間喊咗出嚟。當時冇人知佢發生咩事，亦都佢屋企人都唔知佢做咩事。咁佢屋企人就覺得，唉，你呢個情況，咁你不如真係去處理下啦，究竟咩事咧？咁樣，咁佢就揾咗我啦，咁樣，咁佢揾咗我之後咧，佢嚟到我度啦，咁我就同佢處理呢件事啦。咁喺過程裏邊咧，我同佢處理嘅時候咧，我就發現咧，其實根本由始至終，佢都有一種好強烈嘅情緒喺個心底裏邊。不過佢一直都唔覺得係咩一回事。咁之後咁一度做嘅過程裏邊，我都同佢溝通啦，話俾佢聽，其實呢個係因為你嘅身體有一個記憶，而記憶咗一樣嘢。因為咁啱咧，佢屋企咧就係做日本料理嘅，咁佢日常咧都要處理好多工作上嘅問題。咁但係因為係一家人嘅鋪頭嘛，喺壓力下或者情緒上啊，都會有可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都會接受咗啦。又或者係一啲佢需要面對嘅處理嘅事情啦。咁喺鋪頭裏邊咧，可能佢不自覺有好多委屈嘅情緒收埋咗，但係因為佢嘅眼中，佢覺得佢自己冇別人咁叻，冇別人咁好，不論係父母又好，兄弟姊妹又好，佢都覺得啊自己好似冇佢哋咁強啦。所以喺呢個環境底下咧，佢就乜嘢都收埋晒。可能就算呢份想表達係關於鋪頭，可能佢覺得係一啲建設性嘅嘢都好，佢都未必，亦都唔願意去表達出嚟。咁直至到收收埋埋，去到一個點啦，突然間情緒就爆咗出嚟。咁嗰刻我再解釋翻俾佢聽嘅時候，就回應我，佢話其實都係嘅，即係當我講翻俾佢聽成個過程，佢自己受咗乜嘢情緒喺入邊之後咧，佢就話其實佢都自己都知道嘅，因為佢話真係由細到大啦，佢覺得始終真係冇身邊嘅屋企人咁叻啦。咁佢覺得既然冇咁叻咯，咁梗係聽佢哋講先啦。咁樣加上佢又覺得啊父母辛苦啊，咁梗係要遷就佢哋多啲先啦。咁變相久而久之啦，佢就收收埋埋，自己所有嘢都吞晒啦。咁變相咪突然間情緒就忍唔住啦。但係當忍唔住啦，但係你又冇地發泄啦。咁去到一個類似嘅環境，當時佢係坐喺個餐廳度，係一個客人嘅時候，身體突然間記憶翻當時委屈嘅感受，當呢個情感浮現出嚟，你嘅身體呢個記憶出現嘅時候，咁咪不其然咁樣喊咯。咁所以我想俾大家知，其實情緒有好多方面提醒我哋，喺我哋嘅身體好多好多嘅記憶係會不停咁樣提醒我哋，我哋需要去面對同解決嘅嘢係啲乜嘢。所以唔好輕視每一個細節，因為我哋生命裏邊咧，其實可能好多時每一個細節都有一個訊息，只不過可能大家平常冇留意啫。今日嘅分享係咁啦，記住 like、share 同訂閱我啦，拜拜。